莫雷拉最近都冇新消息啊，或者佢仲放緊假啦。擺烏龍嘅消息就有喺日本啲網站度啊，竟然話呢，佢呢個禮拜會有一隻馬騎會喺嗰度出賽喎。如果佢真係喺日本出賽啊，點會一隻馬咁少啊？所以呢啲日本 fans 話要禮拜四出咗更表先可以作實喎。不過有啲人呢就相信㗎，話嚇咗一跳喎。講真啦，咁樣無端端有佢個名出現呢，都唔係第一次㗎啦。嗰啲咁嘅馬圈工作人員又會連邊個騎邊隻馬都搞錯嘅，仲要係2次都係搞錯佢喎，係咪好掛住佢啫？明明佢唔喺日本都會咁樣寫嘅。另外啲日本網友呢，最近研究緊另外一個問題啊，佢哋話莫雷拉騎過贏過嘅馬呢，俾第二個騎，就算係外國騎師都好啦，都係會輸嘅喎，有陣時仲會輸得好慘添。點解呢？啱啱過咗去嘅日本打比，阿連達文騎嗰隻馬係阿莫雷拉啱啱騎過贏過嘅，佢仲話聯絡咗莫雷拉攞咗策騎貼士，到頭來咪跑過第6。有啲人話係咪有色人種嘅運動神經好啲喎？咁如果係咁樣啊，咁田泰安都應該係非常之唔差嘅喎，甚至乎好過莫雷拉添，因為田泰安嘅膚色深色過莫雷拉啊嘛。但係事實係咪咁樣呢？又唔係噃，以前田泰安就係3哥，依家差咗咯。所以有啲人以前話莫雷拉唔喺香港，其他喺香港嘅騎師會有着數，事實證明咗唔係啊。日本嗰場打比大賽呢，啲日本人都好留意莫雷拉騎過嗰隻馬係咩成績㗎。佢哋想知道上次莫雷拉贏係隻馬好啊，還是莫雷拉有本事喎？依家有賽果啦，唔知有答案未呢？佢哋覺得雖然有練馬師又話過跑馬係跑馬，唔係跑人，但係世界上真係出色到任何一個騎師騎上去都會贏嘅馬又有幾多呢？香港嗰個馬會冠軍又話過浪漫勇士係馬王，對住佢好多對手都係垃圾，咁佢自己騎浪漫勇士咪一樣會輸。咁佢覺得點樣呢？另外啲日本網友話最近發覺啲日本騎師唔知點解騎馬嗰陣好似越嚟越趴得低咁樣嘅，係咪真係想學莫雷拉呢？趴低咗成績又係咪好咗呢？咁就要再睇下先啦。要喺個馬背度趴到咁低，而本身平衡力好可以唔驚嘅，其實都唔容易㗎。大家如果有會留意嘅呢，可以知道日本騎師好似零舍驚青咁嘅，係咪？